Hello 好，大家好，我叫 Bangkok。大家好啊，呢度武俠新聞，大家好。Hello，咁用何柏基講一單網上嘅熱話俾大家聽下。咁咩網上熱話呢？其實就話網上有一個又係叫 Brian 嘅，咁佢話在日本住嘅。咁佢同埋嘅太太咧喺日本居住啦，佢話4個月頭。咁呢個禮拜其實好多風風雨雨，佢又喺日本咧就用 working visa 去居住啦，可能去嗰邊可能要做下嘢啊，或者係揾下冇發展嘅機會。我諗後生仔，我諗好多人都諗過，亦都冇咩人話會實質上去做到，咁都係睇人去做，喺網上睇人哋嘅片就多。但係我自己覺得，我睇過晒呢個後生仔嘅片，認錯片啊，同埋佢出事嗰條片睇過，就話咩網絡災難。咁其實佢個網絡災難就話佢想收錢啫。咁但係你要明白收錢嘅嘢，其實佢喺 YouTube 裏邊，其實 YouTube 你開咗 Patreon 係可以有會員制，係可以俾你收錢嘅。呢個唔係佢嘅問題嚟嘅。咁佢個問題有啲人都講佢個問題，話佢就係網絡上要又唔打工又好多嘢。其實佢嘅做法，大家就要睇清楚啦。如果佢一路打工一路一路拍片俾大家睇，可能未必有咁多好實在嘅嘢睇到，係嘛？啲地方可能未必去得到。咁有個後生仔用 working visa 去做，我自己覺得欣賞嘅。咁大家都我自己覺得係可能你有諗過，或者你冇諗過都好。但係你話佢要攞錢去拍片咁呢個係好多人嘅一啲心目中諗嘅嘢，但係佢就冇實際開口，佢就開個會員頻道，佢就比較實際啲咯，佢坦白。咁成條片我覺得佢講完之後都冇話覺得好激氣啊，或者點啊，或者冇咩態度，其實幾好。咁佢亦都個樣都幾上鏡㗎，佢個樣都幾上鏡，我自己覺得。咁你話 OK， 你話你鬧得佢收錢有問題，咁你睇到㗎，好多嘅會員制度嘅人哋都係收錢㗎，係咪？可能收錢嘅可能方式都係差唔多，但係你話唔係，咁我問過啲朋友都話喂，佢冇咩貢獻嗱，貢獻呢啲嘢咧，人可能係開條頻道4年，話4個月。唔係4年啦，我就唔止啦嚇。咁唔好講我啦，係啦。咁我自己覺得佢咧，唔係覺得，我覺得佢好差。佢嘅片佢都有成個10幾萬人睇，有幾千。咁我自己覺得其實你多個人去介紹係好嘅，你食花生又好。咁其實就話唔使話講到，你知㗎啦，人哋都可能為咗家庭，為咗佢太太，係咪先？我唔知結咗婚未啦，可能為咗佢屋企人啦。咁佢講呢啲嘢，咁其實又唔係覺得咩醜怪嘅，你有需要你咪做咯。咁個成個平台係個玩法係咁樣嘅。咁如果你鬧得人哋唔啱，你有冇會開一集嘢會收佢錢啊？好簡單，我拍呢一集咧，我就唔會開任何收費嘅嘢，我唔會嘅，因為點解咧？費事俾人哋話我揾人哋嘅錢啊！咁人哋我唔覺得佢係有啲咩好大問題嘅，後生仔一個諗嘢同你喂，我哋上咗年紀㗎啦，諗嘢係有唔同嘅。咁但係咧，人哋嘅夢想你唔好覺得喂好大問題係咪啊？唔係覺得好大問題，你話喂咁樣係喺網上講得好唔好嘢，好唔講啲一啲好唔好聽嘅嘢，咁我只覺得冇乜必要再重複再提。我自己覺得後生仔有自己嘅夢想，同埋佢屋企人去日本去試下，或者去睇下有冇工作機會。好簡單啫嘛。如果呢個方法唔得，或者呢個方法又唔得，佢一定會翻轉頭㗎，係咪先？亦都唔需要大家講出嚟，係咪啊？喂，又話咁，覺得收錢又唔係嘅，佢就唔係嘅。其實呢個玩法喺 YouTube， 其實好多人都係咁樣玩嘅。但係可能佢成功，或者可能係佢收入得好。咁你話佢後生仔諗嘢係咪好天真？咁邊個後生仔未諗過好 naive 嘅諗嘢好天真咧？係咪先？包括我在內都諗嘢好天真，好直接，冇諗到人哋一啲喺機心裏邊講完出嚟會唔會俾人哋插？
會俾人哋鬧嚇，會唔會好多問題？冇嘅，我覺得佢講嘢，覺得佢講嘢好淡定，佢好上鏡嘅，即係我自己覺得佢咁，亦都有日本嘅 YouTuber 幫佢手，咁睇到㗎。即係你話佢講嘢，我其他片我冇睇啦，就睇咗呢兩輯啫。咁佢有其他片嘅，咁我睇完之後，我自己覺得佢冇咩大問題啊，係咪先？如果你同時你要批評人哋，即係批評人哋收錢嘅問題，咁但你諗清楚，有啲咪更加離譜，係咪先？喺網上叫你收錢做會員，喺入邊又賣廣告，又 sell 自己嘅產品，係咪啊？咁你覺得呢啲又係一樣啦，又係唔同啦咩？其實又未一樣，啱唔啱先？人哋喺嗰邊做嘢，喺嗰邊住都要錢，可能器材唔夠。呢個後生仔佢有咁嘅決心咧。其實佢即係佢唔理人哋點樣睇，亦都繼續去做。我自己覺得係即係覺得呢個後生仔都幾硬淨啦，係咪先？我唔係話點樣支持人哋嘅，我只係咧即係從説話上啦。睇得到佢講嘢，佢就唔係講嘢都好過分，好似一啲咧，即係一路食嘢嗰啲喺度講，係咪啊？你出街瞓嗰啲咯，即係同人哋爭好多級數，人哋起碼都叫我讀過書，起碼有知識，啱唔啱先？同一般人唔同嘅。但係如果大家即係俾啲空間佢咧，可能係初頭做得唔係咁好。但係大家都口下留情啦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唔好話，喂去講到喂人哋好慘，仲有啲人又話要不如你兩個去拍一啲色情網絡嘅片啦。有啲人咁講咧，更加咧顯現到自己嘅一啲即係唔抵得啊，一啲好歪嘅心理咯。我自己覺得係咁樣咯。我唔理係邊個講啦。但係人哋去拍片，可能係拍旅遊啊、食嘢啊、地道啊，咁點解會有咧？因為有前者有好多人介紹過，係咪啊？去旅居啊，日本去其他地方working visa 去做，解釋咗佢做咗好多功課，我睇到佢。咁但係係即係經營一個頻道咧，其實係要買好多架撐同埋好多成本嘅。即係你要明白，如果你話純粹你話好似我呢啲有正式工作嘅拍片咧，係當係娛樂，大家食下花生，有冇人睇其實唔太重要。我自己覺得呢一樣嘢，我覺得開心就得㗎啦，亦都唔需要睇人哋點樣去睇呢一樣嘢。喂，點樣去睇其實就係你睇嘅啫，係咪先？你用你嘅意見，你唔會左右到我嘅發展㗎嘛？可能我發展得係唔得㗎啦，係好差。咁就係自己嘅問題啫，同你根本就冇關係。第一，參加會員又唔係強迫你一定要參加，係咪先？佢講到明㗎，可能有1% 以下嘅人會俾錢你嘅啫。可能你朋友啊、屋企人啊，可能係啲fans 啊，係咪好即係好資深嘅 fans 啊，好係咪啊？啲忠粉啦，啲粉即係佢又叫粉絲啦咁講啦。咁我睇完之後，其實成組嘢都冇咩特別嘢啊，咁佢嘅澄清，即係個解釋道歉咧，其實好簡短，我都聽過。即係佢唔係丙人，佢只係想維係即係佢同佢嘅屋企人嘅關係，可能佢太太。於咁樣講，可能太太亦都有啲唔開心，可能先生又揾唔到好多錢，係咪？亦都可能生活上有啲困難。而加上你哋都繼續去踩多腳落去咧，即係人哋會做出咩事咧？我唔知道㗎，你要明白，而家啲後生仔，大家要俾啲空間人哋，知唔知啊？唔好覺得喂，而家冇乜表現，係咪啊？咁可能第一個開咪開台開咪，可能都覺得喂，都係可能都比較唔係咁理想，咩都唔知道。慢慢咧，因為睇過佢咧，因為佢資料搜集佢啲嘢都幾好，我覺得佢咧，同埋佢個樣啊幾上鏡，我再強調一次啦。係咪青靚白淨咯？即係我自己覺得係咁樣咯，即係咁樣咯。但係佢講嘢可能有啲係唔接受嘅，即係話點解要我俾錢你啊？係咪先？你冇咩睇？咁其實有時建基喺可能係啲人比較即係商業化啲啦，係咪啊？即係你一買一賣係嘛？咁但係人哋都喺網上都叫做揾過一啲錢㗎啦，人哋都起碼一定有資歷同埋有佢嘅功夫嘅。咁即係而家好多人個個都冇人讚佢嘅。係插佢，係得一班人咧，即係我只覺得係講翻個公平啲嘅説話咯。即係
插佢，可能你覺得睇到好過癮，但係人哋嘅背後做嘅嘢，可能為咗生活，為咗維護屋企人嘅尊嚴，呢個好緊要嘅，啱唔啱啊？佢冇做一啲行為，令到大家可能係令到大家一啲唔開心啊！即係你自己覺得係唔開心，就你自己覺得啦。即係唔好話做一啲即係犯法嘢。我自己覺得咧，即係 OK 嘅，即係俾啲空間人哋去試下。我諗應該，我諗尤其是香港人啦，即係見到而家社會嘅情況，即係唔係話即係生活得咁好，咁人哋轉變下，我自己覺得係嘗試下係好嘅。咁亦都冇話好特別之前屋企人係嘛都有去過，咁去過日本去working visa 啦，屋企人都係啦，都唔係話覺得有啲乜嘢好特別啦。如果你話開個網絡係要開個收費有啲人就講啦，有幾十蚊到幾百蚊嘅收費，咁呢個係隨緣嘅啫，即好似你捐錢咁啫嘛，係咪？咁你覺得佢幫到你，或者你覺得佢幫你唔到，你咪唔俾錢咯，即係好簡單啫嘛，唔需要講埋一啲不如你拍啲嘢啊，拍啲色情嘢啊，去做呢啲咁嘅嘢，即係更加離譜。我講呢啲嘢咧，更加對自己係完全冇修養，即係冇自己修養咯。即係人哋嘅嘢唔需要做呢啲嘢，即係人哋想介紹我日本嘅地道嘅嘢，我諗好嘅。點解咧？可能你前者有好多人拍過，但係佢用佢嘅心態去拍咧，完全可能係唔同另一種滋味嚟嘅。亦都我睇到佢啲片都有時間去睇下，喂，去介紹日本啊，揾工作啊，有好多嘢係咪？可能大家都唔知嘅係嘛？咁有啲人可能去得好多日本嘅就清楚，有啲人好似我哋呢啲好少去日本嘅，即係去過一次半次嘅啫。咁覺得其實日本都 OK 㗎，好㗎。咁你話去嗰度住，你可能係好多人嘅夢想，但係冇人諗啫，就冇人行出第一步咯。即係而家有個後生仔同即係一對夫婦咯，當係咁樣啦，係啦。咁應該結咗婚，而家戴咗戒指結咗婚嘅。咁我只覺得應該唔好，即係大家都要俾啲空間咯，唔好話踩得好盡，或者有啲係要鼓勵嘅嘢，咪鼓勵翻人哋咯。係有啲嘢，喂，有時嘅嘢要問人攞錢，但係佢嘅制度係咁啊嘛。YouTube 嘅制度係 Patreon 嘅制度係可以開會員噶嘛？點解班人冇咧？點解唔開？第一個問題，第一我何德何能啊？第二個問題冇咩觀眾去睇嘅，你開嚟都係得個搞字嘅啫嘛。啱啱仲要簽合約要成，咁人哋都肯去做。我諗呢一樣嘢，可能你有支持過佢，第日佢拍咗啲好得意嘅嘢，或者你覺得掂喎，佢個 view 數唔低㗎，其實真係㗎。我只覺得即係努力去做咯，好嘛？咁大家俾啲空間，好。再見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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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